Welcome to my YouTube。直接開始啊！直接開始啊！大家我好耐冇玩。你 carry 我啊！你 carry 我啊！ Hello 大家。即係帶我贏咯。好難喎，因為我好廢啊！第一關可能你哋兩個都未了解晒。我冇玩，好耐冇。你完全冇玩過。我好似玩過第一個 chapter，但之後我係自己一個人衝咗第一關，跟住第二關連續過咗好耐都過唔到。勁直接開始啊！直接開始啊！等先各位，嗱我哋講明先啊，開聲唔開咁多，開一半啫，最多開一半。面嗰個開一半啊！哇！走先！我點知啫？我翻咗去起點。我跑。哇！這個人追緊我。我之後會上條緊條片啊！你開啊！開睇下。你睇下開咩啊？點開啊？哦，find the key。我開咗。唉，find 咗。行到。咩 head back 你引開個手嚟做乜？我屌你老味！No one ever loved me for who I am。我到底要開邊啊？喂！我去安全室，我揾到安全室。得邊啊？仲有咩地方可以開啊？我呢度有安全室。喺出口。直接開咗，哇！笑死！佢自己推落嚟。行住先，唔好理佢。最多我分兩條片，一個我嘅視覺，一個飛哥嘅視覺。係咯。你行先。嚇？咩啊？你拍緊片，你隔離行。我行先。你拍緊片啊？哇！切，冇嘢㗎，冇嘢，一個門啫。一個門啫。可能佢有 jump scare 嚟啫。可能出面有。佢追緊我救命！抵死。你一開到喎。喺兩邊。你嗰日過嚟之後咧？佢唔會過嚟㗎，最多追住你啫。點啊？係咪衰啊你？係咪衰啊你？係咪衰啊？關咩事啊？點解要行咁快嘅？
點解唔等佢一齊先啊？我入咗嚟，你睇邊度？係你個鞋先嘅。我係人生中嚟而家，你睇邊度？好啊，快！好。我哋等佢。呢度應該安全。我試過唔好，激爬出嚟。啊！我哋喺嗰邊遙遠嘅家鄉能力。開始。咦，行唔到嚟嘅。都唔係我哋，係爺嗰邊啊！點解冇理佢？陣間第二條片就會有佢視覺啦。我哋拍住我哋自己嘅視覺啊！有關我都咩事啊？我買咗同我一齊喎。哇！我同你一齊啊！你咩事啊？點解佢弱智啊？我做下你咩事？我都冇拍片，點解佢咩事？我同你一齊啊！我以為我拍咩片啊？等先，你過嚟，右邊我唔係有門，右邊我咩啊？我哋攞咗個蝴蝶榮魂先，我哋知道個出口喺邊，我哋先行右邊望下。我喺度。咩啊？你而家嗰邊都拍緊片啊，所以我哋會上傳兩條片啊。呢度咪。OK，等先，我哋唔好行住，我哋等佢過去先啊！我哋趁而家我哋探索下呢度右邊係咪？我哋少少望我哋係咪櫻花樹下咧？開門！哇！個門開唔得，hold 住。OK，睇先。走。我哋你望右邊啊！我哋喺右邊嗰邊。中間行啱啱有 jump scare， 但係好似冇見到。將我哋而家有3道門，我哋行邊啊？右邊。哦，我哋每人揀一條路望啊嘛。我入咗嚟之後，呢度寫咗啲咩啊？喂，呢個邊個嚟啊？快在太陽消失咗啊！鬧鬼啊！走先。會傳送飛嘢過去，陣間我哋會傳送你過嚟啊！我冇藍色精靈啊嘛。我話佢啊，佢而家未跟上我哋啊。你喺邊度門嚟㗎？我係傳送應該。啊！我在大廳。嚇？傳送緊啊！傳送緊啦，而家唔得啦。我哋而家
跟住蝴蝶榮雲係嘛？頭先咁樣一直。跟住咯，跟住唉，我行咗。你而家跟住嗰個應該係飛哥。飛而家咪跟住佢。即係跟住蝴蝶係咪？係啊，應該。如果冇你加錯嘅話。呢度有邊啊？我哋跟住蝴蝶。我見到個出口，你哋跟住個出口啊！啱啱我見到有好多櫻花樹。應該係出口啊！好似有樓梯啊！呢咧你知道我見到你啊！我見到你哋。嗰邊啊！嗰邊有呢度。有樓梯，有樓梯。唉，又找到出口啊！睇下我哋今日可唔可以全破第二章先。希望啦。唉，其實之前咧，第 book two 咧得2章嘅啫，而家拖下時間，而家 book two 都出埋第4章啦，就會出 book three 啦而家。我開咗，咁我嗱依度開始難啦，因為見呢度我都係啱啱嚟過。如果上次唔係有位好心嘅隊友幫我引走隻鬼咧，我起碼要玩50次先攞到啲嘢。我得，咩事？佢跑得好快傳送個鬼都跑得好快喎，人哋坐輪椅㗎。鬼啊！坐輪個鬼坐。喂，你去右邊，你喺邊？你去第二邊個？我呢啲好啲安全。我去反方向跑。咁咪真係引個鬼去到門口，跟住我哋跑翻，跟住你一。嗱，我而家話俾大家個地形先啊。首先中間嗰邊係冇用嘅，右邊嗰度咧就係我哋要出去嘅路，左邊咧就有個鎖匙，右邊嗰道門要開鎖匙。我而家喺呢邊度，你係咪鄭生？即係講嘅鎖匙。唔好喐住，我哋等飛哥。等我哋去行。我帶你行咗先，跟住右邊呢度咧。呢度咧，你見到前面有道門嘅，我等你行咗先。跟住呢度有道門嘅，跟住你要喺頭先我哋行轉左嗰邊攞到個鎖匙，開到呢道門，入面再揾嗰個藍色嘅蝴蝶門，再開左嗰個。我哋而家要翻去。救命！我見到個女鬼。你行咗左邊啊？我睇到想望住我啊！佢都過緊你一定喺度飛啊！嗱，各位如果想知道佢發生咩事嘅話，歡迎去睇佢嘅視覺啊！我哋留心，我哋唔好行咁快，唔係，我哋唔好行咁快，要行先，行先啊！飛哥嚟未啊？你試咗未啊？我哋反方向。你係咪去咗右邊方向？我即我有鎖匙，執咗鎖匙。福連你哋喺邊？我有鎖匙。哦，我而家係我走。我喺入口嗰邊。我走。喂，揾到鎖匙啊！你出翻去啊！你出翻去啊！士哥門你哋喺邊啊？你俾佢曬一下，跟住咪傳送咯，再轉右。我點解識翻嚟呢度嘅？嚇？咁樣幾多行？乜嚟嘅？我哋再傳送你一陣啊！等你傳送你啊！我係俾佢殺死啊！等先，喂，俾我，我幫你快速通過先。等先，冇喐。入面有鬼啊！唔係，因為入面咧有個好超巨型嘅，你冇拋唔到俾佢快，所以必須要引走咗，必須要引走隻鬼先。哦，你個試過有啲慢喎，飛爺。
嗱，唔係真係真文女王個飛爺啊！魚鷹飛爺。你入去望下個蝴蝶入邊先，我哋等間討論下點樣講。入邊有蝴蝶啊？係啊，好似有。我睇下先，睇下入邊有咩先。打開個門。我好肯定入面有蝴蝶，但我就唔知喺邊。你確定呢度有蝴蝶？有。個蝴蝶榮係藍色嘅。藍色我唔知入嚟。得啦，過咗啦。未過啊！入面冇啊，必須要攞。鬼咧？唔大隻。我行右邊。唔錯。我行右邊。個蝴蝶我見到蝴蝶。我見到蝴蝶。哇！死咗！黐線！我雖然唔知發生咩事，但係好似好恐怖。張齊生唔係呢度啊！呢個中間嘅行錯路啊！你哋係右邊。我見到好大隻，但係又冇聲。我行錯路喎！我哋行住先啦，唔好理佢。呢度喺邊啊？我切！點解要廢做乜行過嚟？我晒喎，佢晒喎。頂你個肺！你咁猛啊！頂你個肺！我睇住，我咁鬼睇住。肥嘅佢，咁鬼肥嘅佢。食食乜波？食乜？誒，大香。我行錯路，sorry。嚇！點解咁暗嘅你？唔知。恐怖遊戲唔暗啊，仲要恐怖遊戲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話點解佢個點解我嗰個咁暗嘅？但係我知。話質低。你死咗。玩唔到。哇！黐線，而家先中間嗰 part，已經用咗18分鐘。What？我嚟㗎。我度啊！我哋咁樣兩個快啲攞咗個蝴蝶，跟住一個行左，一個行右。OK。睇佢追唔追得上啊？次次都係你人手過嚟，你人佢過嚟。我見到佢啊！做得好！做得好！我攞到啊！做得好！我攞到啊！我忍。幫我傳送走。傳送走幫我。好明顯係你又豬隊友啊，明顯。豬隊友啊，唔係應該係咁。我咧攞到個蝴蝶，跟住你引走嗰個鬼，跟住你引到去嗰邊，跟住你又唔識行喎。喂，依度呢度係最後一排，呢最後一排，呢關就過，跟住就差得遠。
大家一個形勢先，呢度有安全屋，有好多安全屋，跟住咧有5個草叢，有一個草叢有一個蝴蝶，跟住我哋要揾出口。要揾蝴蝶啊！隻鬼望唔到先。呢個就係我哋食嘅。佢有咩特徵咧？陣間如果有高踭鞋嘅聲，我哋呢啲聲唔係高踭鞋，又係卜卜嗰啲咧就大鑊㗎。應該你哋都只要你離個安全屋好近，佢就算你慢得滯，慢啲入去。揾湖。冇錯嘅你哋。係啊！哇！哇！佢喺我嗰邊。嗱，呢啲聲，好似呢啲聲。聽到。啊！啱啱走咗。我跟住啲湖。呢個係邊個？係咪自己人嚟㗎？係咪自己人嚟㗎？自己人。我哋係嗰邊係呢個。我知有地圖，但問題係我哋唔好跟住個地圖。喺度，係啊，後邊啊。聽到聲即刻走啊！唔好嘅意思啫。你求其揾個地方匿埋。如果啱開咗好冇？揾到個開晒。哇！死咗。我呢度冇聲嘅。係啊，冇聲嘅聽唔到聲。哦，可能係你嗰邊有隻鬼，我呢邊冇。唔係我啱聽到聲。呢個係啊，呢個安全屋嚟嘅。我頭先嗰隻鬼咯。見到佢咪死咯。見唔到咪最好咯，係咪先？唔係開住嘅，我哋開㗎。唔使開，你開定唔開都冇問題啊！只要你唔使理㗎，你只要匿咗入去就得㗎。發現嗰啲咯，係咪自己人？前面，嗰個係咪自己人？聽喺度，要小心呢啲。咩啊？咁係啊，你炒下有冇？如果開口中我就。你望下有冇白色嗰啲蝴蝶喎？咁咩行錯咗？有4個，有邊係1個？跟住我行啦。呢個係咪嗰個咩地圖？我哋
關嘅，關。飛上嚟。喂，你有冇玩蝴蝶啊？咁你玩咩啊？一個蝴蝶得㗎。你睇呢個咩嚟？喂，開個門啫嘛。喂，護住我啊！救命啊！我都唔知乜。我終於明你頭先講咩啊！你講我哋有冇蝴蝶係咪講有幾多條命？即係話如果你死咗嘅話，咁如果你死咗嘅話，咁我哋冇晒，咁我哋要重新運。但係如果我哋兩個有蝴蝶嘅話，咁只要屌你老味！屌你老味閪！我睇到高山行山啊！救命啊！嚇？咩啊？有高山行山。咁你又你匿喺度啊！驚乜鬼啫？我都有喎，我哋係咪附近啊？我長期有高山行山，我都唔知點解，因為我有我翻個起點。快啲過嚟，我全部你傳送我就，因為我翻個起點。屌你老味！真唔喂，我喺樹屋裏邊啊！咁咧我見到佢啊！我見到佢啊！而家喺度咯。我見到佢啊！行咗左邊。我起點啊。咩啊？起點？我知道佢喺邊。咁啊，行咗呢個左邊。你睇到邊度？喺我嗰邊啊！佢嗰度手機啊。唔係，知啊，你一腳步聲啊嘛。唔係腳步聲真係。附近嗰陣我哋喺。啊見到嚇啱好起點啊！即係我同佢喺差你係唔多。咪兜翻咗起點啊？我冇兜喎。突然間行翻起點。冇啊！佢而家喺我。時光呢個場好真係四個字。係佢啊！我呢邊有啊！我呢邊聲啊！點知你？我翻嚟。我都唔知啊！佢嗰邊行過嚟嘅，唔係嗰邊行過嚟啊！即係我又係爭啲見到佢。佢係咪會鬥翻？其實會嚟跑。唔係，我驚佢轉頭，我要等翻佢走。應該會行。我想去見咯。
就係佢頭先晚呢度行咗過去，我想去咁樣。我邊 stop 咗，好大。好啊各位，我哋經過咗10分鐘，仲喺我身邊啊！你而家停緊2分鐘，點解係冇當咗先？起點嚟㗎人機，你又講啲係啊！你唔好揀啊真係，你唔好玩啊真係，妥妥嘅豬都有。你唔好玩。仲有啊！呢個咩嚟㗎？唔係有方法可以嘅，冇喎，係點唔得？我冇講，之前冇。我喺度咁樣隻鬼係咪3啱啊？我哋冇近啊！唔係啱有。呢個係咪草叢啊？呢個？呢個係咪草叢啊？你好少啊！呢個係咪草叢嚟㗎？佢有冇入嚟啊？佢有冇入嚟啊？哇！我好近，佢好近我喎。你真係好近我啊！我草叢入邊得。我應該都係。佢有冇入嚟啊？我應該都係。邊啊？邊條線？唔係啊，你喺邊啊？我應該喺我附近，好近。終點喺邊啊？唔個知湖點喺我嗰度啊？邊個知啊？我去唔去探索啊？你睇下呢個鐘，反正呢個起點嚟㗎。應該係我附近。我去唔去探索啊？我死咗啦！我去唔去探索啊？播下啦，唉！佢玩曬咗啊！應該唔係俾附近。我哋因為我哋嘅時間預算不足啊，所以咧我哋直接結束啊，唉。結束 OK。